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叫做泰尼微影嘅呢個嘅精簡版嘅巴士啦。咁呢，呢個開場白呢要細聲少少咁啊。今集呢同大家分享呢，叫做泰尼微影嘅精簡版嘅巴士啊。係啦，咁啊乜嘢都冇啦，咁啊又係一個咁嘅路線，車牌又冇，乜嘢都冇咁樣。咁咧睇翻個車頭先啦，咁個車頭係72X啦，去大埔中心嘅巴士嗰個咁嘅總站啦，大埔中心嘅，好似拍過有關於大埔中心嗰架車仔喎。我就攞翻307，係咪去307咧？咁啊攞翻呢架307做最平都係我轉頭先講。咁啊車頭啦，咁啊乜嘢都冇啦，就係一個車頭咁嘅款。車頭嗰72X啦，咁啊精簡版嚟嘅第一架，想買都冇得買，因為已經俾人掃晒。咁啊對嚟講應該係11.3米熱到去12.8米。咁啊呢個咁嘅城市脈搏都係我哋都係自己撕㗎啦，係啦。呢個應該係水貼嚟嘅嘢，呢個好似係一個水貼巴士。咁啊攞翻啦，咁啊攞翻等個人啊，等我1分鐘係。咁啊攞翻呢啦，係啦，城市脈搏啊！嗰日都係有避震啦，係啦。咁攞翻因為呢個頂有城市脈搏嘅嗰班路線。依家都會係嘅。咁多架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有城市脈搏嘅廣告巴士，廣告巴士。好多架，等我一陣。咁啊，我哋睇先啊。咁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城市脈搏㗎啦。好似仲有一架喎，大家等我一陣啊。好似仲有一架係啦，就係呢一個嘅太陽能巴士啊！大家可以睇翻。好啦，係啦，仲有一架係啦。咁啊，呢一架唔計嘅，呢一架有太陽能啊嘛，唔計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翻啦，呢幾架車啊。因為如果呢咁嘅精簡版嘅巴士咧，超過1K咧，我拍到啲，喂，應該最後一次係一部嘅。如果我買之前咧諗過到50蚊一架。如果想買嘅話，應該喺旺角、九龍灣、深水埗呢其他18區都會有呢咁嘅精簡版嘅巴士。佢乜嘢？佢就係有個貼紙，同埋有個路線俾你，同埋有呢個嘅EM嘅嗰個城市脈搏嗰個頂，喺嗰度都有避震啦。咁佢咧咁我呢個時間咧係要做咩？攞翻啲車出嚟砌。咁我攞翻啲車嚟做咩咧？咁啊求其攞一架車嚟做對比。求其攞呢架車嚟做對比啦，你會見到咧，一個係黑色，一個咧就係紅色。紅色咧就係精簡版，派街版啊呢個係。跟住呢個咧係黑色，但係呢個咧寫住有紅色喎。咁對呢架微影嘅巴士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咧記得，如果喜歡呢條片嘅咧，記得訂我哋個 channel 啦。超過200個訂閱咧，我拍嗰啲會員限定嘅。先講一個先。
超過200個訂閱咧，我又會派呢個會員限定嘅 B8L 啊，記住富豪 B8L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